此康普道。叫咗你唔好搞嗰支嘢噶啦！你點啊？開始閃咗啊！點解你？哇！咁凍嘅你？鬼魂喺消失之前係咁凍噶，你走啦，我要唞下，咪就連鬼都做唔成。咁我救師傅咯喎！睇你個樣都係行唔到噶啦。喂，回魂未啊？我仲要趕住救師傅㗎。哎呀！唔好大聲啊！哇，好凍啊！做咩啊？我有個姊妹嚟咗。嚇？咁啊好啦，我幫你叫佢哋啊！唔好啊，我同佢好大仇口噶，你叫佢落嚟，盞大家都唔掂噶咋？咁點啊？咦，好似有人氣喎，去睇下。嚇，有支禪杖。嚟唔切啦！乜係你啊？好奇咩？你又趁姥姥唔喺度出嚟搵食？你咁唔聽姥姥嘅吩咐？點解你啲面色咁難睇嘅？我睇出嚟揾食嗰個係你噃，作賊心虛。我頭先同姥姥對付嗰兩個和尚，俾個老和尚打傷咗啊嘛，仲埋嚟扶我。我點解要扶你啊？如果唔係姥姥錫住你，你可以惡咁耐咩？對唔住，我冇時間。咩聲啊？我後邊有個人啊，邊個？個小和尚。真係？你想呃我過嚟扶你啫？你放心啊，我絕對唔會幫你嘅。咁你就留喺度，等姥姥翻嚟。你都算好心噃，自己立咗大功，仲想拖住我啲時間，等我幫唔到姥姥。我唔會上當嘅。我哋走。你都搏得好盡喎！大咗如果信你一成，我都冇命啊！如果我同佢唔係咁大仇口，你頭先就唔使匿埋。哇！咁你真係見人講人話，見鬼講鬼話嘅啫！我唔送得你啦，我要趕住去救師傅啊！你自己走啦。十方。嚇？我在生嗰陣叫小祥。講我聽做咩啊？我又唔會揾你，你又唔會揾我噶啦。人鬼都不能相處嘅。唉，不過就算你係人都冇用啦，和尚同女人都不能相處噶嘛。以後記住啊，要小心啲。如果再撞到我哋呢種有道行之人，唔會俾機會你嘅。唉，你自己保重啦。
死和尚，你唔好以為你嘅法力高過我啊！鼠妖，你濫殺無辜，日天行事，我白雲今日仲要收復你，呢啲叫因果報應。報應？好人有好報，惡人有惡報。正是，此乃天理循環。天理？你知唔知道惡人死可以風光大作？阻人傳說播種啊！不過佢哋死後會打落地獄，受盡痛苦，得到惡報。地獄同人間都係咁黑。只要有實力，我亦都有好報。苦海無邊，回頭是岸的光頭佬。我去過，所以我知道。我諗你都要去試下。師傅，禪杖到！啲禪杖唔係盯住女鬼咩？極度魔家！八無天！俾個金幣我。哦。哎呀，你話俾你聽，個金幣斷咗。家姐話我知。師傅。神婆，你企住禪杖打佢幾塊，整好咗嚟救我，我有法護身唔怕啦。師傅，十哥，邊個？邊個？出嚟！你快啲走啦，姥姥就嚟翻嚟噶啦，你係咪小卓啊？跟住我哋三走啊！哦。你鬥唔過姥姥噶。唔好擰翻轉頭啊！向前走啊！記住唔好擰翻轉頭啊！走得越遠越好，唔好再翻嚟啦！唔好再翻嚟啊！唔好再翻嚟啊！天光。